城央印象呢度啦，呢個小區呢度啊。Hello，Leo 啊，今日呢，我哋嚟到咗呢個城央印象呢度啦，呢個小區呢度啊。咁啊，我哋呢個小區嘅話呢，就距離我哋嘅一個吳越廣場呢，就一步之隔啦。即係話呢度大概過去係7-8分鐘啦，步行過去啊。亦都係我哋門口嗰條龍山10路嘅話呢，依家收緊嗰道橋啊，直接已經係收緊㗎啦，到時開通咗之後嘅話呢，直接呢度過去嘅話呢，都係6-7分鐘啦，即係話要慳翻啲時間嗰隻咁樣嘅啊。咁我哋依家個底下嘅底箱嘅配套呢，其實都係有㗎啦，啊，都唔使擔心。呢個小區嘅話呢，其實綠化同埋呢啲搞到都係比較 OK 嘅，因為呢個係北計園嘅一個園林景觀嚟嘅啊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同樣係有嗱，呢度位置嘅話呢，都係有一個游泳池嘅啊。咁啊，同埋呢個綠化呢，呢方面呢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呢，我哋今日嚟介紹係一個二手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其實新房呢，一樣係仲有啲賣嘅。咁啊，我哋睇翻啦，呢幾座嘅話呢，依家賣緊呢，目前嘅都係仲有嗰啲新房喺度賣緊啦。咁啊，同樣依家新房嘅單價嘅話呢，都去到9000幾嘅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嘅二手嘅一個單位呢，都係23年交嘅房啦。咁啊，到依家嚟講嘅話呢，都係8000左右嘅單價就可以拎低㗎啦。即係同新房係有一個對比啦，即係睇翻大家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嗰個萬科嘅物業啦。萬科嘅物業嘅話呢，就係大家都知道嘅物業費嘅話呢，都可以稍為會高少少啦。但係佢個品質嘅話呢，管理嘅話呢，都係比較放心嗰隻嘅。咁啊，未費嘅話呢，就2個6啦。咁啊，睇翻大家都話最中意嘅翻，我哋依家就係介紹嘅就係呢一座啦。咁啊，呢度睇翻個外立面啦，其實23年交嘅房，次新小區非常之新淨嘅，完全係冇問題嘅啊。質量呢，城央印象喺呢一個大亞灣嚟講嘅話呢，其實佢個品質嚟講係做得都係非常之靚嘅啊。無論個入戶大堂啊，同埋嗰個樓道啊嗰啲品質啊，同埋裏面建築嘅一個房屋嘅一個交付標準咧，其實都係好高嗰隻啦啊！好嘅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嚟到呢度嘅話咧，城央印象大家都知道㗎啦，我哋前面就係大愛城啦，咁啊，我哋龍海2路邊上，咁啊，交通方面咧一樣係有嗰隻中翠花城嗰隻愛心樓巴啦，同埋嗰隻西湖七行嘅，就喺出邊就有一個站㗎啦，跟住直接可以翻到羅口岸啦、福田口岸、蓮塘口岸嗰邊嘅，亦都係有巴士啦，直接翻到高鐵站啊，同埋惠陽嘅一個沙田地鐵站嗰邊啦。睇翻大家即係話嗰個無論個出行方面咧，基本上都係非常之方便嗰隻咁樣嘅啊，都方便我哋嘅港人朋友嘅一個來回嘅一個歸家嘅一個路途啦啊。好啦，咁樣我哋依家不如先上嗰隻單位參觀下嗰隻內容係點樣嘅先啦。好啦，陣間我哋依家先上去睇下。Hello，我哋依家咧就上咗嚟呢度實體單位呢度啦。咁啊，呢度位置咧就係2 lift 4火嘅啊。咁啊，我哋依家呢邊咧屬於一個
讀火啦，喺呢邊位置嘅話呢，有一個利用嘅一個空間啦。呢度位置嘅話呢，有個咁闊嘅一個位置，亦都可以喺呢邊做翻一個外立式嘅一個鞋櫃啦，喺呢度都冇問題嘅哦。咁啊呢度或者擠啲雜物啊都係冇影響，咪亦都冇點去管理你嘅哦。咁啊，最我哋翻入嚟睇睇翻，咁我哋呢一個門嘅話呢，都係我哋發展商交付嘅一個標準嚟嘅，咁啊都係3合1啦，嗰一個鎖嚟嘅，哦。咁我哋入嚟咗呢邊左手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就係呢邊嘅話呢，就預留咗一個呢個係消毒丸櫃話，同埋呢個位置呢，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嘅一個位置俾咗大家啦。咁啊吊櫃啊上邊啊佢都係安排好咗噶啦。嗰啲呢啲都係光滑嘅面板，好容易打理嘅啊。咁啊最翻返過呢邊嘅話呢，咁啊就係洗同埋炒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啊佢呢啲都係發展商交付嘅一個老闆牌嘅一個3件套啦。咁啊都係有少少係住過嘅哦。咁啊呢度位置咧都係有吊櫃啦，佢哋全部都係做晒。呢個大嘅一個星盤位置嘅話咧，都係安排好咗啦，比較現代化少少嘅啊。咁啊出嚟咗少少嘅位置咧，我哋仲有一個生活露台俾到大家嘅。咁啊呢度放翻個洗衣機啊，或者喺呢度最晾下衣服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啊呢個熱水器嘅話咧，佢都係萬家樂嘅一個熱水器啦。咁啊呢個燃氣咪錶嘅話咧，通燃氣啊。咁啊燃氣咪錶嘅話咧，都係用嘅立方都唔多，即係285。業主喺呢度咧住過有一段時間啦，但係住嘅時間都唔係好耐嘅啊。咁啊呢個位置嘅話咧，都係朝東向嘅一個位置，睇到我哋個園林少少嘅一個景區啦。我就話早上嘅話咧，都係呢邊有太陽嘅，喺呢邊晾衣服嘅話都係冇問題啊。咁啊，我哋再翻出嚟啦。翻出嚟我哋呢邊餐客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嘅話呢，係一個直廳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啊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就係餐廳位嘅位置啦。咁啊呢度可以做到一個圓台啊，或者放個長條人嘅一個6人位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啊。咁啊因為呢邊呢係發展商就係依家咁樣嘅交付標準嚟嘅，佢都係原封未動嘅，即係冇話做咩櫃啊咁樣，即係佢簡易咁樣，可能翻過嚟住咗一段時間嘅啫，但係佢住唔係好長嘅時間啊。咁啊客廳嘅位置嘅話呢，就係有個3.4米嘅一個開間嚟嘅。咁啊電視背景牆呢，都係之前發展商交付嘅標準嚟啦啊。咁啊呢邊做翻嘅一個3米幾嘅一個梳化呢，完全冇問題，3.6米嘅梳化都係冇問題嘅啊。咁啊睇翻大家啦啊。咁啊佢呢度客廳嘅位置呢，咁啊佢都已經配埋咗嗰隻2匹嘅一個美德節能嘅1級能耗嘅一個冷氣機啦，俾到大家。咁啊都話佢做咗掛式嘅。咁呢度實際呢係預留咗位置呢係做個櫃機嘅，即係都睇翻大家，如果用咗作都冇問題啊，唔需要再點改。咁啊翻出嚟呢個位置嘅話呢，就係一個朝南向嘅一個大露台啦，實際有2米闊嘅一個開間嘅啊，呢度有8、9個方噶啦呢度位置。咁我哋依家望出嘅話呢，都係好開揚嘅一個位置嚟嘅，咁啊都係冇有遮擋嘅。咁啊呢度係龍山10路啊呢條。呢度過去嘅話呢，其實係直接呢條路以後呢係通翻個嗰個吳越廣場呢度啦，即係8道橋過去，依家已經收緊噶啦，馬上就開通噶啦啊，好方便。呢度直過去就5分鐘左右嘅啫。咁啊呢度位置嘅話呢，紅室樓嗰度位置嘅話呢，即係有個規劃呢係做咗一個深大神軌嘅一個站嚟嘅，就係嗰度位置附近咯啊。咁啊以後即係話如果係開通嘅話呢，更加方便啦，喺深圳過嚟更加方便嘅啊。好，咁我哋依家翻過嚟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嗰啲位置啦，咁啊休息區嗰個位置嘅話呢，就係動靜分明嘅一個區域啦。咁我睇翻第一間房嘅，咁我哋第一間房嘅話呢，就係佢都係空房嚟嘅，基本上冇住過啦。佢呢度位置就係主人房嗰度呢，佢可能有少少落過嘅啫。咁啊冷氣機都係美德嘅啊，全屋嘅冷氣機呢都係美德嘅，佢節能品牌，1級能耗嘅都係比較新淨嘅咯，基本上都唔使換嘅啦，基本上可以用翻佢嘅。呢度位置嘅話呢，可以擺到個1.8米
1米8嘅大床嘅話咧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地嘅喎。位置嘅話咧，呢個房嘅一個第一間次房次臥咧都係好闊落。咁啊呢度位置咧，佢就冇做定制櫃啦，剛先講咗嘅。咁啊佢如果話自己住家標準嘅話咧，咁啊自己再做翻揾個裝修公司定制翻自己一個櫃啦，咁啊衣櫃啦，咁啊會比較好好多嚇。咁啊呢度佢係3房2廳1廁嘅一個啊。咁我哋呢度洗手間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啊，同埋智能馬桶啊、星盤啊、鏡櫃啊，全部都係安排好咗噶啦啊！亦都係一個文窗㗎，呢度放心，呢度有通風效果咧都係比較好嘅啊。咁啊，翻嚟我哋第2間㗎啦，呢間房嘅話咧，其實係一個當時發展商嘅係一個半贈送嘅一個房間，係洋檳房嚟嘅。咁啊，佢依家全部都已經搭好咗檳，裝晒嗰啲倉㗎啦。咁啊，通風效果同埋採光效果完全冇問題嘅。亦都係冷氣機嘅話咧，都係同大家安排好咗，亦都係美德嘅1級能耗嘅一個冷氣機嚟嘅。咁啊個鋪牆嘅話咧，點擺好咧？其實我建議大家就係咁擺嘅，即係話可能咁樣擺咧，可能呢鋪牆嘅話咧，可能會就係單邊落地嘅話咧，個使用空間咧可能會更寬落啦。如果你話係咁擺嘅話咧，亦都係冇問題啊，因為呢度可以擺到個1.5米嘅床咧，咁啊呢度位置出入咧都係完全都係夠位置用啊！睇翻大家啦，亦都可以，即係呢邊咧做櫃咧，可能可以窄忽少少，咁啊佢翻過呢度位置，咁呢度位置嘅話咧。有個1.2米左右個寬落嘅位置咧，可以定製翻一個衣櫃嘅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啊！呢間房啊，好，咁我哋再翻嚟介紹翻個主人房啦。咁啊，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呢度位置佢都係冇做定製櫃，因為當時佢業主嘅話住嘅時間真係好短，可能真係偶爾翻嚟住下，即係佢都係你睇下呢度嗰啲衣櫃，佢都係冇做嘅，即係簡易嘅一個衣櫃嚟嘅，都係建議翻大家將呢度可以做成一個定製櫃啦，即係居家住得可以比較舒適好多嚇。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主人房嘅一個背景床啦。咁啊呢度都係發展商交付嘅標準嚟㗎嚇。咁啊呢度位置咧佢就預留咗一個1.8米嘅一個床褥喺呢度啦，佢都冇搬走，或者到時佢叫佢搬走都係冇問題，或者自己用得足都可以用啊，都係比較新淨嗰隻。咁啊呢張床褥嘅話咧就係1.8米嘅啊。好，咁啊我哋依家嘅位置嘅話，呢度床褥放1.8米嘅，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地嘅，空間咧都係比較闊落嗰隻啦。冷氣機同樣係有嘅啊，即係話佢每間房嘅冷氣機同埋客廳嘅一個冷氣機咧，都係安排有咗嘅，都唔需要大家再買或者點樣噶啦。同樣咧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朝南向嘅一個窗戶啦，即係話呢度同埋另外一間次臥咧都係朝南向嘅，同埋主露台嗰度一樣嘅方向啦，都係朝南嘅。咁啊，每一間你睇下依家11點幾啦，都嗰啲太陽咧都仲係入到呢度位置嘅嚇，呢度位置，所以呢啲咧就係原木嘅一個地板嚟嘅，地板磚，所以話咧佢就比較都仲係好新淨嗰隻，都入住率都唔係話特別高啦。即係話如果我哋自己嘅話嚟入住嘅話，都係需要購買嗰啲自己嘅家私家電啊呢一方面啦，直接就家私啦家電啦，全部都可以就拎翻入住嗰隻咁樣噶啦。好，今日呢套單位介紹咧就係我哋個89.5個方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啊依家賣幾多錢咧？依家佢就72萬，單價咧就係7000蚊左右啦。咁啊依家8000蚊左右嘅。咁啊呢度位置嘅話咧，就係依家仲有新房喺度賣緊嘅。依家仲有新房喺度賣緊嘅，咁亦都係依家新房嘅話都係9000幾嘅，等於呢個你可以即係話選擇佢一套二手嘅單位咧，亦都或者唔中意二手嘅，亦都可以買新嘅都係冇問題。依家都仲有新嘅一個尾盤嘅一個單位喺度賣緊嘅，仲有9000幾啦，即係話都係睇翻大家啦，都可以做一個對比嘅。好，呢度個物業費咧係2個6萬科嘅一個物業嚟嘅，萬科大家都知嘅，都係1級嘅一個物業公司嚟㗎嚇。好啦，即係話如果大家即係對呢個單位有
有啲乜嘢想法啊，或者有啲咩建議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後台呢私信翻俾我啦，或者加我個WeChat 啊或者 WhatsApp 啊都係冇問題嘅嚇。咁亦都歡迎大家過嚟呢邊呢實體咁去參觀下啦，呢個單位或者附近嘅一個單位亦都有Leo 啊去專車接送翻大家嘅嚇。好啦，今期嘅單位呢就介紹下呢度啦，咁下期我哋再見，拜拜。